問這生誰做主宰？有些隱秘成為障礙，我這扇窗從未打開，世間一切不可以進來。難道現實沒人能配一對，剩低我和我是同類？留下絕密事情纏結在心裏，夢想要拼命去追。唯有你最明白我，天窗解了鎖，誰想等失去那天悔不當初？我彷彿從頭活過，仿似一生為了什麼？不必怕闖禍，無懼燒起火。馬永，剛才呢個單位。喂，阿妹，阿妹，代太尉，你唔係約咗葉朗晴嘅咩？頭先我落車嗰陣打過俾心姐，佢話嚟緊。我都打過俾佢，冇人聽。江 Sir， 揾到道教屋管理員，佢有鎖匙。要事，唔該。阿妹，阿妹，你哋過嚟睇下。有打鬥過嘅痕跡喎。我尋晚走嗰陣時仲好地地喎，咩事啊？呢度見到兇案嘅現場，楊碧心可能驚附近有命案嚇親朗晴，所以帶佢走。坤，頭揾楊碧心翻嚟。Yes sir。江 Sir， 點解咁多人嘅？朗晴咧？我叫黃姑娘送咗佢翻精神病院，我驚佢見到血字攞先嚇親。係啊，我今日咧睇新聞話南山有個精神病患者姓馬嘅，係唔係馬榮啊？佢琴晚嚟嘅喎。廁所咁亂，發生咗咩事啊？關馬榮事啊？關。尋晚朗晴食完飯，佢話想食雪糕，咁我咪出去買俾佢食咯。晴晴，走啊！我哋一齊沖涼，好掛住你。冇錯，冇錯啊！冇錯錯，走啊！我再見到你，我會殺咗你。走！我入翻屋之後，我走去安慰朗晴，跟住我就冇離開過。成晚馬永亦都冇嚟過。我知嘅就係得咁多。頭先你話擔心葉朗晴要落口供，所以送佢走先。係啊，你哋每次問佢，其實都喺度刺激緊佢。江 Sir， 我查到馬榮曾經對花生敏感，入過醫院。佢負責派餐嘅，院長已經批准我可以 check 佢碌㗎。依兩包花生粉，你點樣解釋啊？阿 Sir， 你係想暗示我之前去過馬榮，我同佢有牙齒印，所以我今次殺咗佢。朗晴好中意食花生糊，我留幾包花生粉喺度，有咩問題啊？或者係朗晴食完咗花生糊，馬榮走去搞佢，引致敏感發作。你唔信，你可以問下朗晴啊。不過我相信院長佢係唔會答應。
院長話佢啱啱做完行為認知治療，會比較攰，唔適宜問喎。你姐打份工，點解特別關心葉朗晴啊？阿 Sir， 你做咗好多年警察咯，嗬，唔好嘥大家時間。你想知嘅直接問。你係咪為咗葉朗晴殺咗馬穎啊？有咩咁好笑啊？其實我只係想做好自己份工。朗晴遇到咁嘅事，我覺得佢好可憐，我同情佢，所以我照顧佢。呢個細路女只係爭1年就大學畢業啦，佢最近嘅攝影比賽都攞埋獎，俾個殺人兇手咁樣害一害，成個人都癲咗。個兇手今日又殺多一個人，你哋做咗啲咩？你哋淨係喺度嘥時間，喺度逼緊我呢個協助你哋嘅人啊！你唔覺得好笑咩？江 Sir， 你就咁放走佢，點解你唔扣留佢48小時？不如我揾人吊住佢。佢而家有晒準備，你跟都冇用。不過起楊碧心個底啊，佢所有嘢我都要知。啊，仲有佢講嘢有啲口音，我要知道佢邊度翻嚟。幫手執翻馬穎啲嘢俾佢屋企人咯。唉，估唔到佢咁後生就咁樣。如果再見到你，我會殺咗你。走！我見到你個樣。係啊，我喺樓下，我依家上緊嚟吓，我依家上緊嚟。魏醫生，你嚟咗啊？朗晴咧做咗家庭治療之後，佢好咗好多。入去啊，嚟啊！魏醫生，哎呀，點解呢度咁亂嘅？唔好執，對鞋唔係你嘅。馬穎又嚟搞朗晴啊！如果再一次冇咗媽媽嘅話，朗晴呢一世都唔會好得返。心姐，
等我幫你。我驚啲警察遲早會揾朗晴落口供啊！我驚影響到佢啊！放心，院長好信任我，暫時唔會俾朗晴接受警方嘅問話。就算真係問，你叫朗晴照佢所見到嘅如實咁樣講就可以㗎。係啊，江 Sir 咧，佢好多人手啊，佢係咪查到好多資料啊？我係咪應該要自首咧？我自衛殺人嘅啫嘛，咁樣會減刑，我好快可以出翻嚟見個女㗎。韋醫生啊，幫下我啦！你同個法官講話我有精神病，咁我都可以減刑㗎。冇啊，一陣間查到嚟呢度咧，我驚害咗我個女啊！佢哋係會查到㗎，佢哋有筆跡專家，有法醫人類學家，仲有犯罪心理學家，仲有特案組裏邊好多嘅精英，佢哋遲早都會查到係血字殺手做。我研究咗血字殺手咁多年，有時候瞓醒覺擘大眼望住塊鏡，我就覺得我呢一隻眼係綠色嘅。我會用佢呢一隻眼去睇嘢，先知道佢諗緊乜。點解佢要用一啲咁鋒利嘅刀去切人哋嘅尾字？點解要用人哋嘅血寫字嚟控訴？所以模仿血字殺手，冇人比我模仿得更似。你覺得血字殺手會唔會出嚟話馬榮唔係佢殺啊？信我，呢一個係最好嘅方法。只要你跟足我講嘅去做，就唔會有任何嘅漏洞，知冇？查到未啊？係咪血字殺手寫㗎？度緊嘅，仲度？咪度緊個傾斜度啊，90相似。而嗰個 spacing 咧，就會因為寫喺紙同埋寫喺背脊咧，就會影響咗個節奏啦。係。呢門學問都幾深㗎，真係。朗晴佢點啊？佢冇事，依家瞓緊。江 Sir 唔俾其他人問話，使唔使我幫你揾律師？你唔使擔心我哋喎。點可以唔擔心？我哋係一家人。點可以唔擔心？朗晴係我個妹，你係我媽。其實阿媽有句說話應該要同你講，對唔住。佢將棉絮放喺女主角嘅掌心，然後望住佢緊閉嘅雙眼。10、9、8，當倒數到3嗰陣，女主角明亮嘅眼睛終於張開，講出佢期待咗好耐嘅嗰句說話。
唔到江 Sir 好耐啊？你講咩？呢份嘢葉景峰你搞唔掂噶啦，你叫翻朱基出嚟啊！你知唔知朱基唔飲咖啡啊？你同佢一齊咁耐，你唔知噶？唔飲咖啡嘅咩？佢飲咖啡會醉噶。睇嚟你都唔係好了解你嘅另一半，淨係識得叫朱基出嚟幫你解決問題。你幾時開始知道咁多嘢啊？呢啲係我同佢之間嘅秘密，你唔需要知。我淨係知道，如果俾咗朱基嘅話，佢一早已經知道馬榮背脊嘅血字係咪血自殺手所寫嘅。你唔好霸住個 body 啦，你俾佢出嚟啦，好唔好？我霸住個 body 根本係我㗎，個死仔佢中意藍頸巾，搞到我生晒熱痱，我冇同佢計過。佢扮我出嚟嘴你，然之後搞到我俾你刮，我都冇刮過佢。我霸住個 body。你知唔知啊？佢話為我寫小説，其實係寫緊佢自己。佢話寫我查案，點知係寫佢查案。然之後個女主角係你啊！我真係唔知你兩個會唔會喺埋一齊。你幫我叫朱基出嚟啊！喂，唔係我話叫就叫啊，係個死仔佢自己中意匿喺個圖書館入邊。乜嘢圖書館啊？你叫佢出嚟咯！我都未去過嗰度。嗱，平時咧多數都係我瞓咗之後佢先出嚟嘅。不過今晚唔得喎，今晚去睇波。睇波添啊！今晚英超啊嘛。都唔係冇計嘅，咁上次幫我捉蟲嗰陣，你咪嘴咗埋嚟嘅，跟住個衰仔就衝出嚟啦，用呢條橋咯，做啊！等先，唔准伸你啊，唔准用真感情啊！主機，主機，警方。主機，警方，真係你啊！我以為呢世都唔會見到你喎。喂，行會行會行會！哇，咩料啊？殺到咁嘅樣嘅？哇，喂，做下嘢啊嘛！出邊嗰幾道門咧，唔好講呢啲嘢。哇，你連口吻都同丁字虎一樣喎！你兩個好襯喎，你知唔知？我哋冇時間，你可唔可以幫我交俾佢？交俾邊個？你咪怕凍嘅咩？做乜流咁多汗嘅？哇！喂，你好似就冧咁喎！喂，你同媽咪好翻啊？你介唔介意我都嗌佢做媽咪啊？你呢個時候仲講呢啲，行啦！我雖然喺呢個世界，就係為咗幫你承受你同媽咪之間嘅痛苦。而家你唔再需要我啦，你放心啦，我死係唔會痛苦，因為我只係一個人格。有咗呢本小説，證明我曾經存在過，唔使俾人遺忘，我已經好滿足噶啦。走啦，仲講？問這生誰做主宰？有些隱秘成為障礙，我這扇窗從未打開，世間一切不可以進來。難道現實沒人能配一對，剩低我和我是同類，留下絕密事情纏結在心裏，夢想要拼命去追，唯有你最明白我，天窗解了鎖，誰想等失去那天悔不當初，我彷彿從頭活過，方知一生為了什麼，不必怕
怕闖禍，無懼燒起火。你唔係朱基，你揾唔揾到佢啊？咩都冇晒，圖書館冇咗，朱基都冇咗。原來佢講嘅有限期真係咁短。佢仲有一樣嘢好想你睇到嘅。主機佢話啱啱寫完個結局，叫我交本小説俾你，但係我喺入邊想攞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消失咗啦。咁我諗呢份 hard copy 就應該冇結局嘅。佢仲冇同你講啲乜嘢？佢話只要有呢本小説，就證明佢曾經存在過，只要唔會俾人遺忘，佢就已經心足啦。我記得我最後有同佢講，唔使10秒，我都唔會忘記佢。佢竟然真係寫低咗。女主角話唔需要10秒，都唔會忘記我。死亡真係唔可怕，遺忘先至係。將來佢偶然想起我希望勁風會攬起頸巾，飲一啖熱茶，代我陪佢一齊查案。喂，呢個 QR code 新喎，可能主機有啲嘢留低俾我哋喎。喂，嗨，朱基，好耐冇見啊 Master，Hi，I miss you。你從來唔講呢啲嘢㗎喎，有冇叫過我做師傅？係咪有啲緊要嘢想揾我幫手啊？係啊。我有啲關於筆跡嘅嘢想問下你。睇完咁多個 point 之後咧，去到第9個 point， 傾斜度就好似身體語言一樣，即係主動外向嘅人咧，佢哋企嘅時候就會向前傾，因為佢哋要表現自己，所以寫出嚟嘅字咧都會有少少向右傾嘅。而內向嘅人咧，佢哋企嘅時候就會向後傾，因為佢哋要隱藏自己。所以寫出嚟嘅字咧，都會向左傾。血字殺手寫出嚟嘅字，大部分都係少於75度向右傾。咁即係話佢身體係向前傾。佢哋喺極端負面嘅時候先會表現出自我。佢哋嘅智商非常之高，善於隱藏同埋保護自己，而且拿捏得非常之小心。所以喺人群入邊，你好難發現到佢。你Doctor位？介唔介意這本 notes你唔講嘛？唔該。Doctor位，你啲字跡大部分都係少於75度向右傾喎，無論係傾斜度、區域分佈同埋收筆都盡量向右傾嘅特徵，同血字殺手好似喎。係喎，點解你啲字跡可以同血字殺手咁似？Doctor位，你點解釋啊？你睇埋最後嗰一頁先。其實每一次綠眼殺手出現，我第一樣嘢要判斷嘅就係唔係 copycat 做嘅，先能夠可以100%咁知道字體可唔可以去模仿。我只係學咗幾年，能夠學到6、7成，全靠勁風提醒我，將個身體向前傾，先能夠可以寫到同綠眼殺手咁相似嘅字。咁你嘅結論係咩啊？
我結論就係馬榮背脊嘅血痣同之前受害人嘅血痣喺多項對比底下咧，都係有90%相似，所以我相信絕對唔係模仿犯做嘅。葉勁鋒啊，幫我睇啲嘢，係咪血字殺手寫嘅？呢啲字我喺楊碧心填過嘅表格上面見過，佢無論喺傾斜度、區域分佈同埋連貫性，都同血字完全唔同。而我結論係血字只可以係綠眼殺手寫嘅。本來以為得我同勁鋒知道朱基嘅存在啊，原來朱基有第三個朋友。其實朱基係咪冇再出翻嚟啊？喺 DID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case 嘅，通常衍生出嚟嘅人格都係幫主人格承受痛苦嘅。咁痛苦根源消除咗之後，真係會未必再出現。真係估唔到，佢走咗都幫你安排好晒，一個 QR code 加條頸巾，就令林教授幫你分析晒所有個筆跡。仲有啊，朱基知道佢自己就嚟要消失，又驚江 Sir 懷疑你係專家嘅身份，所以不斷求我一定要幫你，所以我先至配合你嘅分析，用你教我嘅方法寫出同血字殺手筆跡極度相似嘅字，令到江 Sir 信晒你係筆跡分析嘅權威啊！多謝你啊，朱基。葉勁鋒，點啊，江 Sir？咩料啊？最後一次問你，楊碧心同你咩關係？咩關係啊？我哋查到，原來鍾桂欣只係葉朗晴嘅養母。呢張出世紙係我哋喺葉朗晴住嗰間保良局兒童之家度攞到。楊碧心係葉朗晴個媽咪。你話啲血字一定唔會係楊碧心寫，因為佢係你阿媽。你用盡所有方法幫佢洗脱嫌疑，你過幾料俾佢啊？葉朗晴都係你送走噶啦。你阿媽殺咗人，你係筆跡專家，你為咗誤導我哋，將馬永嘅死交禍俾血字殺手。冇嘢講。你研究筆跡咁叻，你講兩句 Dr. Wei 已經學到90%。冇嘢講啊！我冇問你問題，你唔使答我。你阿媽殺咗人，呢條屍度寫上血字，寫得同血字殺手一模一樣。我嘅結論係，你用楊碧心合謀殺人，你做我啊？咁咪好咯。入咗2個鐘頭，仲肯講第二句啊？尋晚佢食埋喺指揮中心，呢點我可以做證。你每1分鐘都同佢喺埋一齊啊？唔係我屈你，我哋警察唔可以再信任你。失聯臥底，涉嫌放炸彈，隱瞞同楊碧心嘅關係，你仲記得呃住我？咁你都隱瞞你同咩金星嘅關係啦？我同咩金星係點？同單案有咩關係啊？咁你同莫希恩咧？你喺醫院後樓梯攬住佢嘅，佢墮樓嗰陣，你喺邊啊？係咪你推佢落樓殺人滅口啊？你話我同楊碧心係血字案嘅疑犯，我話你係爆炸案嘅疑犯喎，江 Sir。葉勁鋒，你想屈我啊？你未夠班啊！我話我唔睇你，識機先好打。江 Sir，我而家冇時間同你玩，我過隔離房同你阿媽玩。喂，你暫時唔可以離開呢度㗎。點解你要隱瞞你兩個母子關係啫？你至少可以同我講啊！我淨係想同你講，小心講整分，唔係我講啊，係朱基講啊。女主角，小心江正芬。我好耐冇見到呢份嘢，
生個女出嚟，係咪就有資格做人阿媽？鍾桂欣養到個女咁大，係咪就有資格做人阿媽？我唔係問你呢啲嘢，你係葉朗晴嘅阿媽，點解你要隱瞞同葉勁鋒嘅關係？點解葉勁鋒打俾你2次，你都唔聽？我點解要聽？佢係你個仔喎。係咩？呢個係我個仔幫我立嘅碑。咁你話我哋嘅關係好到去邊？我今次返嚟，只係想見下我個女，我根本冇諗住見佢。咁點解琴日你哋又會喺埋一齊？琴日係朗晴嘅家庭治療，事先我唔知道佢嚟㗎。咁佢嚟咗，話願意配合做戲，咁我咪配合埋一齊咯。我哋和好咗1個鐘咋。馬榮嚟教朗晴嘅時候，佢喺邊啊？佢講咁多嘢，淨係想話俾我哋聽，馬榮死嗰陣，葉勁鋒唔喺現場，冇份參與。繼續問。你今朝份口供話，你琴晚趕走咗馬榮之後，同葉朗晴睇咗成晚電視，有邊個可以做證？琴晚11點幾鐘有個音樂節目，我個女咧細個好中意跳舞㗎，咁我開到好大聲，等佢可以睇得開心啲，將啲唔開心嘅嘢忘記咗佢咯。你睇，你睇，你睇，嚟緊。阿姐，而家幾點啊？使唔使咁大聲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嘈到你哋，我哋會閂細聲啲㗎啦。閂細聲啲睇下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頭先嘈親你，我整咗啲糖水啊。多謝，慢安。當時大概幾點？我冇懷疑啊，煲糖水都應該要1個鐘，我諗12點零鐘咯。Dr. Ho啊，我想確認多次馬榮嘅死亡時間。份法醫報告出緊，大概10點至到12點。可唔可以準確啲啊？用乾溫嚟推斷死亡時間一向都好準確，但係尋晚溫差好大，有大風，所以影響咗屍體降溫嘅情況。我哋只可以判斷到喺呢2個鐘頭之內。麻煩 send 份報告嘅特案組，我想睇一睇我哋嘅法醫人類學家幫唔幫到手。OK， 冇問題。唔該。幫我確認多次，尋日隔離 C22嘅入住記錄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馬榮係咪你殺嘅？唔係。你有冇寫血字？冇。你有冇協助任何人非法處理屍體？冇啊。OK。你 pass 俾翻你，你可以復職。江 Sir， 點？你復職後第一件事幫我打一個好重要嘅人嚟。邊個？葉朗晴，佢一定知道真相。我有信心可以令佢講真話，
證明楊碧森俾緊假口供，製造不在場證據。葉朗晴佢依家嘅精神狀況根本就唔適合俾口供嘅，院長都唔會批俾你。喂，使唔使派人過嚟幫手啊 ？OK， 陣間見。院長話葉朗晴想過嚟協助調查，院長同 Dr. Lee 都評估嘅話 OK， 咁你 OK 㗎？Dr. Ho， 我哋可以做個詳細嘅檢查，睇睇胃部同埋腸道裏邊嘅殘餘食物。我對蟲比較有研究，睇下屍體濕潤嘅部位，揾唔揾到蟲卵或者追蟲，計算翻孵化階段，就可以更加準確咁推斷馬穎嘅死亡時間。唔使驚嘅，記住我同你講嘅嘢，只要你講真話咧，就會幫到你哥哥同你媽媽噶啦。我喺出邊等你。你懂唔懂啊？使唔使除件衫俾你摟住先啊？葉勁峰，你再唔開始，我唔使你喺度，我自己會親自問。朗晴，尋晚11點鐘，你喺邊啊？尋晚11點，我喺度間屋入邊。你同邊個一齊做緊咩啊？我同阿媽喺度睇緊電視。中間有冇特別嘢發生？隔離屋咧有個女人過嚟投訴，佢話我哋嘅電視開得太大聲。葉朗晴，我同你講，俾教工係妨礙司法公正，有刑事責任。我警告你，你諗清楚先好同我講。佢啱啱先好翻咋，你使唔使咁嚇佢啊？我見你唔識問啊嘛，咪幫你問咯。哥啊，我得㗎。根據記錄，隔離C22尋晚根本冇人住，你講大話。我冇啊！你同你阿媽夾埋俾教工，製造不在場證據。講馬穎係咪楊碧森殺㗎？定係馬穎係你殺㗎？答我啊！唔使咁過分啊！你哋係當差啊？而家講緊謀殺，連環兇殺啦！唔好嘈啦！你哋唔好嘈，我真係冇講大話，真係有女人嚟過㗎。我認到佢呢件外套。着住呢件衫，咁我明晒啦！依家江 Sir， 啱啱揾到個管理員，佢認咗，尋晚C22有人住。咁即係話個管理員就拉咗呢個女人去C22嗰度偷情，即係個隔離屋有人啦。今朝早我去揾到攞鎖匙嗰陣，發現佢件風褸好大陣香水味，我覺得好古怪，所以去查佢。咁阿媽咪冇事啦？全靠你咋？嗱，江 Sir， 咁即係而家證明楊碧森佢冇講大話，咁可以放咗佢啦。咁只可以證明11點到12點楊碧森喺度假屋，馬穎嘅死亡時間係10點到12點，佢好有可能係殺完人刻意製造不在場證據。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啊？我哋喺死者嘅鼻孔入邊發現絲光綠形嘅蟲卵，仲未孵化成為追蟲，所以相信屍體喺戶外唔會超過10個鐘。根據法醫昆蟲學嘅方法去分析，死亡時間應該係琴晚凌晨12點之前。而你哋喺 CCTV 入邊見到死者食過便利店入邊嘅意粉。一般人食完嘢，胃部需要4個鐘先可以完全排空。而去到12指腸就需要6個鐘先可以完全排空。我哋發現死者嘅胃部已經完全排空，而腸入邊咧就仲有食物殘渣。
所以推斷佢嘅死亡時間應該係11點之後。所以馬穎嘅死亡時間係夜晚11點到12點之間。呢一點同法醫用乾溫去推斷出死亡時間個範圍，亦都係吻合嘅。袁千啊，發現屍體嘅地方有冇可能唔係第一案發現場？根據馬穎身上嘅屍斑顯示，佢冇俾人移動過嘅跡象，所以揾到佢嘅地方應該就係第一案發現場。咁唔係楊碧心做，會係邊個做啊？喺路眼殺手。我睇過馬穎嘅驗屍報告，佢隻手指同之前嗰幾單都係一樣嘅。手指係俾一啲好鋒利嘅刀，而且用一啲好專業嘅手法嚟切割，切口乾淨利落。不過呢啲手指，佢一定會好收藏。對佢嚟講，會有可能有重大嘅意義。不相信別人，怎可教出我心？將一位真我籠裏囚禁，誰有妄想走近？不相信未來，才埋沒感情，不稀罕去被愛。如何避免沒有大結局，有傷害？其實我期待着愛情相當固執，太小心還是太聰明，偏偏錯失。怕是誰成為習慣地天天對着，放不開再突發消失。承認我提防着自成一天變質，自信心頭上有光環，始終破黑帶着痛，長期在變。